好啦，各位觀眾，大家早晨啊！點解早晨呢？5:51啊！而家出咗個大早，點解呢？今日我哋要出遊啊！我哋要去到哈爾濱旅遊，所以呢，早機啊，一早就出咗嚟。而家喺邊呢？而家呢係喺換電站嚇，因為呢，大家可以睇我台車呢冇電啦，剩翻35%嚇，所以呢，我哋先過嚟呢度換架電池先。順帶亦都俾個機會咧，大家感受一下整個流程啊！我而家已經喺呢個換電站門口噶啦，咁我哋就開始開入去啊！然之後咧，我只需要撳一個掣，根本唔需要做任何操作。我哋放手之後咧，車係自己咧，會導入去呢個換電站裏邊噶。全過程咧，車係會自己喐噶。呢個咧就係我呢款蔚來啊，佢嘅好處。跟住咧，再撳一撳開啟。呢個時候咧，冇咩做啦，等就得噶啦。依家咧係電池喺下邊嚇運上嚟，好啦，我部車其實已經斷咗電噶啦。大概咧，成個過程應該係3分鐘左右啊。咁3分鐘咧，我哋就可以完成呢一個叫做補能啦，即係我個車嘅電池咧就會由呢一個30幾%咧變成100%。不過咧，啲電池應該係唔會走滿嘅嚇。點解咧？因為咧係安全嘅原因，大概可能係92、93%左右啦。咁如果我要喺對面呢啲充電樁度充電咧，咁啊鬧搞啦，時間可能會好長嚇，大概要充1個鐘頭咧先充得滿嘅。咁我而家咁樣換完電池咧，大概就係3分鐘左右咧就補滿咧，咁我可以即刻出發啦。同我哋開汽油車咧，其實感覺應該差唔多嘅。相對嚟講咧就比較快。依家咧就呢個亦都係蔚來呢個牌子嘅車咧，一個最大嘅賣點啦。係啦，其實而家咧目前嚟講，暫時咧都係蔚來呢一家咧可以做到換電啦。咁遲啲咧，亦都見到市場上咧會有其他嘅車，譬如話艾安啊，有其他嘅一啲國產牌子咧，都會支持換電。咁但係咧，呢件事蔚來已經做咗有超過10年嘅時間啦，所以咧，相對咧佢嘅整體操作啊，各方面咧都係比較成熟嘅。咁我車裏邊坐喺度咧，乜都唔使做。如果你覺得悶嘅話咧，即係熱啊，我都可以開空調㗎。嗱，而家咧安緊電池啦，好快安好啦。最後仲會有一個自檢嘅操作啊，即係話檢查各方面有冇問題。馬上咧，我哋呢個位置會亮綠燈，綠燈咧就即係話一切冇問題，咁我哋就可以出發啦。
咁坐喺車裏邊咧，感覺就係佢會起起落落嚇，先起起，跟住咧卸咗個電池之後咧落翻嚟，跟住電池換好咗啦，佢又會起身，跟住咧頂咗起身之後咧又會上完螺絲咧就落翻去，有少許嘅震動。OK 啦。嗱，電池換好咗93%，咁我哋咧而家可以正式出發，我哋去機場。嗱，而家咧我哋就上呢個東濠涌啊，呢個東濠涌高架咧，應該咧對於大部分嘅廣州人咧，或者我哋嘅觀眾嚟講咧，熟悉廣州話咧，應該咧都有聽講過㗎啦。呢個時間嘅廣州俾大家睇下，完全冇車嘅。咁我哋預計咧大概係6點半左右啦，我哋咧就會去到機場㗎啦。咁咧時間就好快，因為咧而家呢個時間咧睇下先啦，大概咧係6點鐘啊。咁即係話咧，由市區晨早咧，我哋開車過去咧，半個鐘頭都到㗎啦。轉翻落嚟東風路之後咧，我哋會一路沿住解放北咧，就往機場高速去嘅。啱先睇到清晨咧，馬路上面居然有人跑步啊！哇，前面仲有人跑步嚇！都幾神奇，你咪話車真係唔係好多。嗱，咁一路過嚟睇咧，好快就會去到呢一個紀念堂啦。所以話咧，朝早順車咁計咧，就行起身咧就好快啊！平時咧覺得呢段路可能要行半個鐘頭嘅，實際上我哋開車啦，如果順車咧3-2分鐘就到啦。呢度就中間紀念堂啦。嗱，廣州咧朝頭早咧，其實咧路況咧你都唔可以大意輕心嘅，開車嘅話，因為咧會有好多突發情況出現嘅。譬如我哋轉彎啱先就見到一個環衛工人喺度掃地啦，跟住咧又會有啲人咧逆行過嚟跑步啦，咁其實都幾嚇人㗎。呢個位置咧，我哋行到嚟解放北路啦。咁穿過咗呢一個大北立交嚇，馬上咧我哋就會行入呢個三元里大道之後咧，就會馬上上去呢個機場高速啦。三元里大道呢度咧，其實咧同過往咧就可以講係翻天覆地嘅變化。一直咧我哋都仲未過嚟呢邊咧拍攝嘅。其實咧原因就係話
三元里村咧，因為佢要徵地遷拆重新起過啊，所以咧呢邊咧立亂咁，所以就未安排時間過嚟。我想等呢邊咧稍微即係秩序好啲啦，咁我哋咧先過嚟睇下。嗱，導航顯示我哋馬上呢個位置咧上去之後咧就係機場高速啊。亦都唔少車嘅喎，上機場啊，而家見得到。哇係！咁我哋咧就要行呢一個自動通道啊，行 ETC 通道。咁就唔使攞卡，直接就上去啦。呢度咧就係機場高速啊。夜晚朝早啦嚇，呢個車流情況咧都幾誇張下㗎，特別係咧亦都有好多嘅啲大貨車啊。嗱，咁高速咧大概係行20分鐘左右啦，跟住咧我哋就會落高速，然之後咧去到機場附近嘅一個停車場啊。因為咧，如果我哋將車直接放喺機場嘅停車場咧，就好貴嘅，80蚊一日。咁我哋今次出行嘅話咧，咁就可以講係天價啦啊！咁但係如果咧我哋放咗喺呢一個機場附近停車場咧，大概啊就係20蚊左右一日，好似都唔使啊。我記得好似係15蚊係嘛，20蚊一日反正都係15到20左右啦，呢個價錢嘅啫。其實冇咩區別嘅，咁但係佢就需要一個擺渡車咧，從呢個停車場咧接你去呢個候機樓咁就係呢一個唯一唔同嘅地方。咁如果我哋開車去到機場嘅嗰個停車場咧，咁就大概會節省個10分鐘左右啦，因為坐電梯就可以入去啦嘛。呢個就係唯一嘅唔同啦。咁我哋出行肯定係以經濟劃算嘅呢一個方式咧優先嘅。然之後咧，今次我哋嘅行程咧我哋會衝出廣州啊，去到哈爾濱睇雪希望為我哋觀眾咧帶嚟一啲新嘅視覺睇睇我哋嘅祖國美好河山睇睇我哋嘅大東北。好啦，咁咧我哋開咗大概15分鐘啦，馬上咧就要落高速啦。落高速之後咧，我哋會直奔車場
跟住咧喺車場嗰度放低部車，跟住咧就有擺渡車咧送我哋入去。咁全過程咧其實就好順暢嘅，因為咧朝早咧都係嗰句話，車比較順咧就冇咩太大嘅問題，行得咧比較舒服。嗱，呢個行程大概係打完折之後咧係7蚊雞啊，7個6嘅一段機場高速費用。嗱，咁我哋選嘅呢一個停車場咧，其實距離呢個機場嘅距離咧可謂之相當之近啊！即係抬頭就望到嗰種，就係機場下邊啊。佢唯一嘅缺點係咩咧？就係佢係室外嘅一個停車場，咁就相對嚟講咧，可能會比較地邋遢啊，可能會比較大塵。嗱，呢個咧，我哋而家所在位置咧叫做龍八路啊，學龍八路。咁呢條路咧，其實就係機場下邊嘅一啲你可以理解為城中村啦。咁咧附近咧黑掹掹，咁而家睇到淨係得油站同埋一檔食早餐嘅啫啊，得個油站啊，開住燈嘅啫，仲有零零碎碎一啲咧，有啲商販咧喺度賣早餐。趕早機咧就要自己帶早餐啊，冇辦法嘅。如果唔係咧，你嚟到呢度先至買咧，就好大鑊嘅。要麼咧就係咩咧？入機場啦，捱貴價早餐啊！頭先咧又俾呢一個電雞啊嚇親我，馬上咧響一下喇叭啊，簡單咁提醒一下佢。佢哋咧就唔會理你隔離有啲咩車㗎嚇，佢哋想切線就切線咧，佢又唔俾提示，又唔打燈嘅，好神奇。呢個位置其實咧係屬於花都嚇，廣州嘅機場咧其實已經係遠離咗市區㗎啦，咁去到花都，亦即係以前咧佢係唔屬於廣州㗎嘛，後邊咧就並咗入嚟。然之後咧，廣州嘅高鐵南站咧係番禺啊，靠近順德嘅位置啦，都已經咁又係呢個電雞老哥啊！我開快啲先，我怕佢啊，真係太恐怖啦！咁繼續講，咁咧就話有好多廣州人咧就開玩笑咁講咧，就話廣州嘅呢一啲叫做配套設施啊，全部都唔喺廣州嘅，廣州機場又唔喺廣州，高鐵站又唔喺廣州，咁其實我係唔同意嘅，因為咧點講都好啊，呢啲地方咧而家都係屬於廣州嘅。而家我哋轉入去呢一條叫迎賓大道，呢度犀利啦！我哋見到咧天色咧已經微微亮啦，咁應該仲有大概3分鐘左右啦，我哋咧就會去到停車場。呢條路點犀利咧？雙向8車道冇紅綠燈嘅。咁如果除咗自己開車之外咧，咁去機場仲有好多方式嘅，譬如話坐地鐵坐佢嘅巴士咁。
因為咧機場都係有直通巴嘅。不過呢個時間咁計啦，咁就我哋揀嘅時間係早機啊，8點鐘。咁所以咧，除咗自己開車之外咧，其他幾種方式咧，實際上都唔係話太方便啊。地鐵又未開，咁如果係坐機場大巴咧，時間可能咧又湊唔啱啊，可能要更加早起身。咁所以咧，最好嘅方式都係要麼打車啦，要麼開車啦。接近機場位置咧，就越嚟越多車啦。我哋嘅目的地咧就喺眼前嘅啫。確實真係好快啊，因為開車過嚟，而家就係短短嘅呢個半個鐘頭時間，6點半鐘啊，非常準時。大概就2分鐘就到啦。而家係6點28分。呢度咧有一帶啊，成條路上咧，基本上全部都係做我啱先講嘅嗰種停車場嘅。我哋嘅停車場就喺前方，馬上到啦。好啦，呢個就係我哋今日嘅停車嘅位置，空港停車場。入場之後咧，我哋求其揾個地方停低部車就得㗎啦。好啦，車停好啦，跟住咧，我哋而家咧喺停車場呢個位置啊，咁就喺度等緊我哋嘅擺渡車嘅司機過嚟。等陣咧會接我哋去呢個機場。呢部咧就係嗰部擺渡車啦。咁我哋咧馬上就會上車，跟住咧會直奔機場。咁天咧就已經開始亮啦。咁我哋咧等陣間去到機場咧，再同大家見面。好，我哋晏啲見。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就入咗嚟機場啊，過咗個簡單嘅安檢，跟住咧我哋而家就要前往呢個 B 區登機口就上飛機。今次咧我哋就喺網上面咧做咗呢個直機噶啦，所以咧一落地咧我哋可以直奔呢一個登機口，而且咧今次我哋帶嘅行李唔多，咁就無需託運啊。所以咧就輕裝上陣因為其實咧去哈爾濱咧好多東西咧，其實係可以喺當地度買，咁我哋就唔使帶咁多嘢過去。作為一個南方人，本身就冇咩裝備。又啱嘅，我哋都冇咩裝備咁就係羽絨服都係嗰啲嘢嘅啫，咁冇噶啦。嗱，而家呢個所在位置咧係廣州嘅T1 航站樓啊，即係其實係屬於我哋廣州嚟講咧，應該講係呢一個機場最早嘅一個航站樓。咁其實咧最大嘅問題就在於咧呢邊嘅一啲設施咧都比較舊啊，特別係上次我哋去日本嘅時候咧，亦都係行呢個 T1 航站樓出去，咁咧就好慘啊！連早餐冇得食入到裏邊。T2都係有國內同埋國際嘅。有，梗係有啦。咁有咩唔同咧？有咩唔同啊？航空公司唔同咯。咁T2 航站樓咧好嘅咧資源都會留翻俾南航啊、國航啊咁樣嘅。咁其他嘅公司咧，譬如話我哋今次搭嘅呢一班飛機係廉航就 T1 嘅，都唔係廉航嘅。我哋呢班好大都係深圳航空啊。咁冇計嚇，咁佢係安排 T1 就 T1 啦。咁啱嘅。一般嚟講，廉航咧都係行T1 航站樓啊。咁所以咧就設施差啲咯，啲嘢就冇咁全咯。
咁 T2航站樓咧，好誇張啊！裏邊咧又有茶飲啦，有間陶陶居啦，又有你諗得到嘅所有嘅一啲國際知名嘅快餐品牌啦，或者係我哋國內有啲嗰啲叫精品咖啡店啦，JPG 我成日飲嗰間啦，都有嚇。但係 T1咧，除咗好好嘅天氣之外咧，就冇啦啊！天已經亮啦，日出啦，因為咧已經6:55。好啦，咁我哋面前咧就係安檢，咁我哋咧可能要過安檢之後咧，再同大家見面嚇。好啦，咁過完呢個叫做安檢啦，入咗嚟咧，咁就係呢一個傳説中乜都冇嘅 T1航站樓嘅機場啦。呢邊咧確實冇 T2靚啊，不過咧勝在呢邊咧去登機口咧就唔遠啦。設備都齊全嘅嗱，有母嬰室啦，有啲自動售賣機啦，咁呢個又冇得講啦嚇，呢個係作為白雲國際機場嘛，國際機場咁肯定有國際機場該有嘅樣子嘅。距離起飛咧仲有1個鐘頭嘅時間，咁我哋咧會盡可能多拍一啲呢個機場嘅一啲面貌俾大家睇下。嗱，咁廣州咧而家除咗 T1、T2之外，T3咧都已經係落成咗，即係可以用噶啦。咁但係咧嗰邊咧航班可能會少啲啊。如果咧有幸咧喺 T3登機或者係降落嘅話咧，其實都係幾幸運嘅，因為咧好新啊嘛，嗰邊情況係點咧？我而家都未知嚇，我都未行過去。咁好多朋友就話咧，嗰邊咧其實咧而家我哋係可以開車或者搭車過去咧睇飛機嘅，以及咧佢會有好多嘅一啲免費嘅熱水機啊，直飲水機。有啩，有啊，有常溫水。史密斯喎。幾好喎！仲有水質監測添。放手停啊！OK 啦。唔常溫嘅，25。熱熱地啊！凍凍地。凍凍地。陶陶居手信喎，喺呢度買啊，會唔會未免遲咗啲咧？好似靚啲嗰啲包裝。係啊，真係貴咯，貴喺包裝度。仲激情全運會，哎呦！128蚊一盒，都好大盒㗎。128蚊一盒喎。機場嘅業態咧都係比較常規啊，賣衫啊，賣手信啊。前面我見到一個我好熟悉嘅身影啊！咩身影咧？就係咖啡店啊 ，Teams 嘅咖啡店。哇！喺呢度有人，咁都要影下喎。好啊！
唔係話佢細，係佢太落後啦。即係嗱，我哋睇下嗱，我哋睇佢呢個斑駁嘅瓦頂就知啦。梗唔係花紋嚟㗎啦，我以為係喎。梗唔係啦，梗係唔係啦。嗱，前面有幾間咧，就可能係食快餐啦。我好熟悉嘅咖啡店啦，有惠魚樓啦、蒙自園啦、煎餅啦咁咯。惠魚樓喺邊度？我未知咧。又重開。唔得啦！啲阿姨太熱情，我唔行過去啦。佢又招呼我食嘢。其實我食咗早餐㗎。呢邊有個小麵啦。嗱，好勁㗎喎！寫住咩？同質、同價、同城啊！48蚊一碗啊！48蚊碗雲吞麵。哇哦！睇下係咪同質同價先。又係喎，確實係同市區差唔多嚇，20零蚊一碗麵。嗱，咁呢個咧就係我之前都有介紹過啦，就係來自於呢個加拿大嘅一個咖啡牌子啊。我以前咧就會經常飲嘅。係啦，咁入到嚟機場咧，價錢睇下先。美式28蚊，冷萃29蚊，可以啦，唔係好貴。呢啲就200蚊先打9折，唔飲住咯。飲都係飲性價比最高嘅瑞幸啦，係嘛？咁梗係冇啦。平時我最中意就係買呢一個 Luckin 咖啡，9個9。嚟到呢度應該就冇㗎啦，冇呢支歌唱嘅。咁佢都係10零蚊嘅啫，應該唔好貴。皇上皇呢啲堅皇上皇唔係有火字邊嗰個喎。呢個犀利啊！皇上皇都可以啊，呢度啲品牌即係唔會話搞埋晒啲奇奇怪怪嗰啲。我哋15號嘅呢一個候機樓咧，呢個登機口咧係要落去負一層啊！我睇到啦，係落1樓啊，唔係落去負1樓，係落1樓。我哋睇下我哋嘅航班嘅情況先。咦？係邊個啊？唔見有嘅喂。未有啊！而家係200幾，要等佢拆翻上去。嚟啦！好了，我的晚上我得去他给晚上都冇。呢一頁都仲係未有啊！已經催促登機啦，7點10分，仲催促，仲 last call 都已經截單啦吧？呢個我哋未有咁快，因為我哋係8點鐘啊，所以呢一版未有嘅。有啦，8點10分可以啦。8點10分正在值機啊，所以咧時間充裕，唔使咁趕，唔使咁急落去，可以睇埋呢個位置先。咁我哋輕輕再睇一睇之後咧，咁我哋就要稍時休息一下先啊，因為咧今朝又早起又開車啊，有啲攰，所以咧允許我休息一下。嗱，再行落嚟其實冇乜嘢㗎啦。前面有間肯德基啦，跟住有啲賣精品㗎啦。再往前就有間賣麵嘅，冇咯。嗱，就咁啦。咁啊 T2咧，我之前都講過啦，有陶陶居啦，飲茶又得，食麥當勞又得，食星巴克又得。
唔係，一樣嘅。上次嘅經驗係國際航站樓仲少啲嚇。咁啊，今次好似多好多嘢咁啊，又有肯德基，啱先又有咩惠主樓，又有稍微多啲咯。有小店，仲有書店啲，有人喺度睇書。好問題。嗱，行到底就咁上下啦嚇。有個食湖南粉嘅，有間書店。好啦，咁基本上咧就咁多啊。而且呢邊咧啲登機口咧應該係未有航班啊，所以咧就冷清啲。行過嚟咧，無非都係為咗呢一個肯德基嘅啫嚇。呢度有間書店。好啦，帶大家去睇睇我哋機場外跑道。咁咧，我哋就稍事休息。去到呢一個登機嘅環節咧，再同大家見面啦。呢邊朝向咧就睇唔到太陽，如果唔係咧，我哋可以睇睇日出都唔錯。太陽喺邊咧？太陽喺呢邊喎。好啦，咁我哋稍事休息下。接落嚟嘅話咧，我哋去到登機嘅時候咧，再同大家見面啦。好啦，登機啦，馬上咁咧又嚟到咗我最唔中意嘅呢一個擺渡車啊！點解唔中意咧？我相信咧坐過觀眾都知道啊，有咁痛苦啊！又笨啦，跟住咧又逼啦，又熱啦，不過冇辦法。佢會緩慢咁樣去到我哋嘅登機口。好啦，咁我哋上到飛機咧，再同大家見面啦。好啦，落咗嚟之後咧，今次咧我哋就坐呢一班細班嘅航班啦。啱先咧講緊嘅已經係我哋全部嘅乘客啦，就係一部擺渡車搞掂晒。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喺度排緊隊，準備登機嚇。咁登咗機之後咧，我哋就落地再見啦。落地之後咧，就我哋會見到哈爾濱機場啊，跟住如無意外嘅話咧，嗰邊而家溫度咧係-20度嘅啊。咁到時咧再俾大家睇下我哋今次一個出行嘅策略同埋計劃啦。好，我要準備上飛機啦。
個係松花江。成條江結晒冰。但聽講而家都唔係好凍，所以松花江上也是不能走人的，即係唔俾行人，即係冰唔係好結實。有樹你見到有森林，我都唔係森林。好啦，各位觀眾，嗱，跟住咧，而家呢個時間係12點半啦，睇下個錶-11度啊，咁啊已經到咗哈爾濱啦，今次咧經歷咗呢個4個幾鐘頭嘅飛行啊，咁就落咗地啦，順利地。然之後咧，廣州而家咧係25度。嗱，而家咧我哋去邊咧？我哋要去更衣室啊！本次嘅策略就係我哋咧係冇做任何嘅行李託運嘅。咁點算咧？將所有嘅衫咧，嗱，用手提篋啦，以及係我背上面咧孭咗個大背囊啊，將啲衫咧孭晒喺度。一落飛機咧，直奔更衣室咧，跟住我哋就換裝啊！俾大家睇下，而家我着短褲啊！哇，好刺激㗎！咁所以咧就呢個係我哋提前做咗攻略啊，做咗功課，就話咧其實過嚟可以輕裝跟住咧你可以選擇到咗埗之後咧就即刻去更衣室，好似我哋咁着衫，或者咧去到市區咧即刻去買一啲厚身嘅衣服。
呢邊嘅機場咧就冇咩太大特色啊，就係普普通通。係啊，我哋見到好多同行旅客啊，啲衫咧全部都一抽二楞㗎。咁我哋啱先咧喺飛機上面都影啲畫面啦，相信大家喺前面都睇到㗎啦。咁呢邊咧基本上咧就河面係結晒冰，而且咧都冇啲話好高嘅高樓大廈或者啲好高嘅一啲樹木嘅，所以基本上咧就係一個大平原。係啦，咁咧期待咧可能睇天氣預告咧，應該係2日之後咧係會落雪嘅。咁咧我哋就真係好期望可以玩下雪啦。蝦肉聯啊，呢個係咩啊？紅腸啊，百年正宗紅腸，中華老字號添。哈爾濱鐵鍋燉啊，擺滿晒各種各樣嘅廣告。呢度又有猛獁醬喎。好啦，提前買個廣告嚇，馬上就要到更衣室啦。如果中意我頻道咧，記得要點一個 subscribe 嚇，一定要點一個訂閱啊！咁你就唔會錯過我每日帶你哋去睇嘅新嘅風景啦！啊，終於都衝出廣州啦！嚟咗個差唔多應該有1000幾公里以外嘅地方啊！如果中意我視頻，記得點個讚跟住咧轉發俾你身邊嘅朋友俾更多嘅人知道。好啦，我哋要去換衫啦。多謝大家支持啊！記得要點一個訂閱嚇。我係每日都會帶你去睇中國新面貌嘅博主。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